你兩個做咩啊？今日請咗個哥哥仔啊，嚟幫我開箱啊，係咪我㗎？全部都係你嘅，你嘅即係我嘅，我嘅即係我嘅，所以所有嘢即係我嘅。裏面有一啲係我買嘅嘢咧，有一啲咧係送俾我嘅禮物啦，有一啲咧係我想送俾你嘅禮物咧，有一啲係送俾哈哈嘅禮物啦。咁睇下邊個好彩啦。OK， 終於咧我可以開箱啦，但係我嘅種咧喺裏面嘅，我哋一齊俾心機揾出嚟。冇錯，呢個係我哋一齊可以用噶。我成日網上面睇到好多人咧話頭皮咧就要用一把好好嘅頭皮梳，高藍 AI 頭皮養護梳，有埋紅外線嘅噃。叉電嘅藍牙嘅 OK， 同埋咧係可以保持佢好清潔乾淨嘅，仲可以按摩頭皮，絕世好梳。我唔記得咗話俾你聽啊，一套新衫嚟嘅，你覺唔覺得啊？呢個係愛果米，有連埋一條短褲仔嘅。我最近係瘋狂愛上咗所有山系列嘅，終於到啦 U Smile 嘅牙刷同埋 U Smile 嘅超感白嘅牙膏，我好需要令到牙齒。意思好啦，今晚用啦。Insta 360 set， 我哋個電話啊，平時其實 Insta 360咧有好多嘅器材我都已經儲齊晒㗎。呢一個咧係為我哋而設㗎，有一個好專用係俾 BB 咧可以不停咁睇佢自己啦，可以俾你睇到你到底個後視鏡，都係有個補光嘅。從此張師嘅攝影方法我都可以有啦。跟住仲有咩咧？哇，有好多嘢食咁噃 BB 嚟嘅噃，啲菌卷喎，多謝多謝。呢一個係一個 press powder 嚟嘅喎，印下啲油先，順便標下先，係咪油光感即刻霧化咗啦？裏面咧仲有一個power foundation， 濕乾都用得嘅噃，一個 double touch 喎 ，unlimited double touch。再擰下個嘴。Thank you Kiko。呢個係咩嚟嘅咧？小王子喺 BB 出世之前，我買一本小王子，我決定每一晚佢仲喺個肚裏邊嘅時候，我想讀俾佢聽，咁我讀咗4個 chapter。係好靚。BB 瞓覺啦。聽完呢個歌之後，即刻醒晒。Margaret Apps 嚟自倫敦嘅成就手足極致之美。拍完節目翻嚟之後，我嘅手曬黑到好緊。哇，好正！就覺得自己去咗啲好靚嘅 spa 裏面，然之後開始幫你做緊一個 hand massage 嚟。L'Oréal 嘅一個B5 Brilliant 嘅 B5 Purifying Serum， 基本上我每一日咧都會搽 B5 精華。好多人成日問我嗰樽透明係咩咧？就係 B5 精華，天然嘅成分造成嘅護膚品。呢個小朋友㗎 B 嬰兒嘅腦同埋眼嘅 development 嘅 DHA 啦，係糖果嚟㗎。終於揾到啦！我個種啊！你個傻啊！你揾到你個傻啊！喺端午節之前，我終於擁有到我嘅種啦！包羅萬象呢個係俾你成種飲茶嘅茶。好多個種啊！有4 set 種啊，獨立嘅種，非常之方便啊！好啦，俾個你，俾個你。Lucy， 好靚嘅嬰兒牌子啊！多謝多謝。Swissgado 之前佢嘅搽面嘅 mask 做得好好，我一直都 keep 住。呢個防曬嘅 sun cream， 而家夏天非常需要，油粒粒嘅質地非常好。呢個蠟筆佢呢個搽嘴嘅，一支俾你，一支俾我個噃，佢可以套住佢，然之後再掛喺個袋度，佢嘅味道有啲微香。咩嚟㗎？呢一份禮物係你同我都最中意嘅 Dyson Supersonic 啊 ！Supersonic Travel 去旅行，我唔使再用酒店啲好慢嘅風筒。你嚟緊要出埠啦嘛？好正啊！睇下咩嚟嘅先，好高貴嘅。呢一個係 B21嘅傳奇面霜，有21年嘅精研。我知道好多人都想擁有佢，我已經擁有咗佢。聽住送乜嘢俾哈哈咧？睇下先，你可以俾 BB 飲嘅杯杯，18個月嘅時候佢可以用啦。我哋嘅哈哈佢而家已經開始可以自己飲啦，係出咗一個嘅搽身嘅 lotion 喎，估唔到喎。防曬啊！我見人攞嘢塞埋個頭入去噶，膠原蛋白面膜套啊！我相信呢一個係喺一個好特別嘅節日嘅時候，我就會開咗嚟用㗎。呢個 Castlet 係咪去浮化妝啊？多謝晒。喂，有個袋，粉底液個蜜粉精華有2支啦，散粉1盒，氣墊霜1，睫毛液。哇，好型喎！佢啲嘢全部用牛仔布嘅噃。有冇見人開箱喺度傾下？差唔多啦。呢一個係安安金純嘅深海藻抗皺緊緻套裝，多謝晒。半茂花田，哇，花樣綻放啊！好清新嘅花香味喎，玫瑰嘅花香味。
我諗大家有用過佢嘅牌子都知道噶啦。我相信我屋企啲姊妹們或者我媽咪都會話佢要噶啦。呢一個就好啱帶出埠，第一支精華，第一眼 cream， 我覺得係可以夠用好耐，可以10日到嘅其實，因為佢好潤，送俾我家人。你啦，花園酒店㗎。裏面有6個種啊，太好啦！我一直好想試下黑松露鮑魚種鵝肝醬鮑魚種，有冇經過啊？今晚我知道煮咩俾你食啦。我好中意食粽，你食粽係用豉油定係用糖嘅？我係用糖，我係用豉油嘅。Boom H Health Cell Vitamin Pro 可以令你身體更加健康 ，performance 更加好，瞓覺更加好。嚟自奧利嘅禮物，知唔知道分別係咩咧？水、精華同埋魚。好清晰啊，講解得，唔該晒。欣樂飯嘅魚油丸，我爸爸、我媽媽、你媽媽，多謝。啱啱好，呢個嚟自珍妮斯蓬鬆洗護禮盒，洗頭水同埋哇好大個護髮膜喎，B B 燕窩喎，哇！你可以加冰糖整啦，或者加鮮奶咯。我哋有冰糖就已經準備好啦。係啊，你都知啊，菊花餅喎，跟完燕窩之後要食啲嘢啦。非物質文化遺產嚟嘅喎，酥皮嘅，有啲香香地嘅菊花味喎，清新嘅菊花味，所以佢令到你食落去嘅時候唔會覺得滯嘅感覺。中山伴手禮。B B，你要唔要做太空人啊？太力升動太空，航天國貨。壓縮袋啊，啱晒我哋啦。而呢啲衫啊，全部壓縮晒佢，唔啱着嗰啲。中國載人航天產品嚟，應該壓縮能力好強。嚟自 Estée Lauder， 所有女士都好中意睇到護膚品裏邊有新嘅嘢出。呢個係一個 Advanced 嘅 Night Repair 啦，咁呢個不嬲都好出名噶啦。新嘅唇膏，好似支筆咁，呢度好潤，好 elegant 啊！攞住呢支，係 sexy 啲嘅顏色啊。呢個 Double Wear 嘅 Second Hand Cream Clear Powder Foundation 喎，一個好 luxury 嘅牌子，而呢一個品牌咧，全部嘢都係好天然嘅。抗衰老系列，好有趣喎！每樣嘢我都想試喎。佢同我呢一個年齡層咧，我哋係唔會抗拒俾大家知，我哋係好需要抗衰老嘅啫。佢係一個防曬霜，但係同步地構調色，好好奇喎！呢一個定妝嘅粉餅，哇！成個沙灘咁我擺到，你好襯啊！成個 SPF 50+，呢個可以俾小朋友用嘅噃，35。給自己更好的，有2個 eye mask 同埋有個 face mask。Elizabeth Audrey 佢嘅潤唇膏我經常都用。大啱嘅 body cream 我綠茶士多啤梨蜜糖，俾你個身噴咗之後會有好甜甜嘅感覺，有綠茶士多啤梨味，好皇牌嘅面膜。多謝晒。伊麗絲儀呢個牌子我 keep 住一直都有用嘅，一個好乾淨保濕嘅牌子。佢係一個抗皺嘅精華 cream， 不過好得意喎！佢個 cream 咧係俾你咧提升，然之後你要配合，然之後令到你嘅皮膚不停咁向翻上。心田藥妝，我用咗好多年嘅牌子。呢一個玻尿酸嘅保濕 mask 咧，基本上係我出埠咧都係每一日會敷一塊嘅，因為佢係性價比非常高。佢裏面嘅精華多到咧，敷完塊面整翻啲咧，可以係搽埋塊頸同埋手腳嘅。玻尿酸番茄果潤亮面膜。新嘢嚟喎，應該。我發現我今次多咗好多 mask。天黑喎，好似係咪啊？第一次開箱，開咗一整日。